今日喺耀東村起步，康柏徑落去鰂魚涌。嚟到呢個巴士站，左手邊揾呢度上山，不過呢度閘鎖咗啊，上唔到去啊。好啦，由呢度上去啦，小心啊！係收到，係啊，有腳位，有腳位喺呢度，慢慢上得嘅。不過今日落雨濕滑都要小心啊。係啊，上到去嗰度就得㗎啦。好啦，搞掂。好啦，輝哥上去啦，小心啊！有腳位啊嘛，我見小心啲啦，就冇問題嘅，幾步嘅啫。好啦，上咗嚟啦。你俾個背囊我過唔到，好難過㗎。我知，好。得啦得啦，你幫我長攞背囊啊！一人攞一個啊！你唔使幫我自己攞手搞掂。係啊，唔使，佢上到㗎啦。咁就得啦。係。慢慢得上，跟住過埋。今日落雨啊，要小心啲啊，地滑啊。繼續上，依家啲雨就停咗啦，唔好落雨啊！下邊就係耀東村，無盡嘅樓梯啊，上去柏架山橫山徑。再上得百零米就到柏架山橫山徑啦。上到呢度就睇到啟德郵輪碼頭，依家都冇雨落啊。好啦，依家轉入喺呢度一小段嘅泥路，就上去柏架山橫山徑。哇！呢條路都揾啲黃油油咗啲梯級喎，都好清楚喎。上到嚟柏架山橫山徑啊！行完呢一小段嘅山路，上到嚟柏架山橫山徑，左手邊就去五路坳落去大潭峽嗰邊。我哋今日行去康柏徑。轉右，嚟到呢度有個石頭，呢度有個打卡位啊，影相都幾靚啊！呢度。睇到鰂魚涌啊，郵輪碼頭，
嗰邊就係茶果嶺。呢邊最遠嗰度就係將軍澳跨灣大橋。離開呢個打卡位，繼續去康柏徑。呢個進入喺康柏郊遊徑。呢度兩邊都有堆大石啊！哦，呢度有兩嚿啊！呢條路都好窄喺度。呢度就係花果山，就由呢度上去。我哋今日唔上去啦，繼續行康柏徑。穿過呢兩嚿大石啊！哇，呢嚿石都好大。向前行幾十米就去到暴龍石啦。嚟到暴龍石啦！呢個就係暴龍石啦。你琴日有冇睇電視啊？離開暴龍石，繼續行康柏徑。小心啲啊！呢個地下濕滑啦，慢慢行。嚟到呢條一條坑啊，都幾大水喎！打完風之後都犀利啊！嚟到呢度有一個大石，哇！呢個大石，哇，有啲特別啊！呢度又有啲大石頭啊，喺呢度穿過去。嚟到呢度，左手邊有條山路，呢度就係吊車等徑，就上去大風坳。我哋今日唔上，繼續行康柏徑。呢度以前山泥傾瀉，而家整返好啦。呢度好大水啊，要間水過去啊！喺康柏徑啊出到嚟，左手邊上去就係柏架山道。我哋今日唔上柏架山道啦，又轉落去戰士路做港島林道鰂魚涌段。
我哋喺側邊呢條路落去。落到嚟戰時爐灶，喺戰時爐灶休息咗一陣。好，我哋去柏架山道。依家嚟到第二個戰時爐灶，依家開始落雨啦。離開呢個戰時爐灶，我哋去柏架山道。嚟呢度有條日軍嘅地熱道，入去睇睇先嚇。哇！呢度積晒水喎。離開呢個日軍地道，繼續去柏架山道。前面有一個戰時嘅遺跡，睇下呢個咩嚟先。哦，呢個係戰時嘅廁所嚟嘅，原來。呢個廁所就係咁啦，都冧晒㗎啦。出到嚟柏架山道啦。頭先行緊嗰條就係鰂魚涌樹木研習徑。我哋呢度出到嚟，接返柏架山道，左轉上去就係大風坳。我哋向下落去鰂魚涌。嚟到林邊生物多樣性自然教育中心。可以入去參觀嘅，不過今日唔有啦，落返去鰂魚涌。落到嚟鋼油宮。